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fred，我而家咧就喺西九文化區嘅 M+ 博物館裏面啦。咁今晚咧就預備食呢度裏面其中一間餐廳就係 at+ 嘅一個咧 buffet 晚餐嚟嘅。呢個 buffet 咧都新咗一排㗎啦。佢其實咧大概係半年前開始咧就做緊一個叫做週末嘅自助晚餐啦。咁呢一個新速嘅 buffet 點解我會咁遲先過嚟試呢？就係因為成個 M+ 博物館咧，其實喺佢哋幾間餐廳都未正式開張之前呢，咁呢度嘅公關就已經有聯絡我咧，就想我過嚟做啲宣傳嘅。去到今年3月，佢哋呢一個 at+ 嘅餐廳正式推出呢一個週末嘅自助晚餐嘅時候呢，咁呢邊嘅公關亦都有再次聯絡我咧，就係邀請我過嚟做一個免費試食嘅。咁但係各位觀眾都知㗎嘛，即係我哋頻道咧係唔會做任何嘅鱔角，都係唔會做免費試食嘅。咁所以當時即係3月嘅時候咧，我就冇過到嚟。咁亦都因為我知道佢哋嗰一排可能都會做一啲咁樣嘅鱔稿啦，咁所以我就選擇咧，即係嗰幾個月我都唔過嚟啦，就遲啲先。咁而家咧就過到嚟真金白銀咧，自己俾錢試一試，睇下佢哋呢度嗰個自助餐咧係咩水平。咁咧就將一個真實嘅體驗咧，可以拍翻俾咁多位觀眾睇嘅。今晚嘅收費係688+1，比起佢哋啱啱開嘅時候就加咗100蚊左右。用餐時間係6點半至9點半，啲台唔算太細張，但擺得幾密。如果爆場就會覺得椅背貼椅背，出入攞嘢食就唔係咁方便。攞嘢食嘅地方都幾大，但每一區啲食物就擺得好疏落。好處係同一區唔會擠提，除咗呢個位。搭正6點半一開場，所有人好有共識，一齊出晒去呢個位嗰度排隊。當晚由6點半一直排到7點半，呢條隊從來都冇消失過。喺呢度就可以攞到佢哋最招牌嘅中式熱燻海鮮，但呢啲嘢並唔係無限量供應，大約8點就冇再出。呢條魚呢，我都係拍到食唔到啊！同其他餐廳唔一樣，佢哋將海鮮擺埋一齊，冇刻意分冷熱。其他冷盤就放喺另一張好細嘅台度。呢個應該係我拍過有史以嚟最細嘅冷盤區。餐廳有佢哋獨特嘅路線，表面上係重視熱燻多好多。嗱，啱啱咧係6點半就準時放人入嚟嘅，咁我而家咧就大概拍咗8個字，而家係7點10分到啦。咁我就坐低食第一碟嘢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啱啱阿 Kit 幫我準備好嘅凍海鮮啦。咁其實咧呢度凍海鮮嚟講咧就唔係話最主打嘅，蝦嘅質地咧有啲死實，味道方面咧就係完全冇任何味道，淡到不得了。咁頭先阿 Kit 幫我剝蝦嘅時候咧，佢都覺得嗰啲蝦殼咧係比較即係腍腍軟軟咁樣，咁嗰個觸感就唔係好新鮮嘅。試下個青口咯喎，啱啱食嗰個熟蝦咧就冇乜味啊嘛，冇乜味係好幸福嘅一件事嚟嘅，因為呢個青口咧係有味，係一陣雪味，應該都係我近呢幾年食過最難食嘅青口，好大鑊。咁我哋嚟試下嗰個蟹腳先。蟹腳如果同翻佢自己啲嘢比較呢，我覺得已經係3樣嘢裏面咧比較好嘅一樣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攞翻同香港其他酒店自助餐嘅水平去比呢，佢呢個蟹腳都係唔係幾新鮮嘅。嗱，今日呢飲品都係包咗飲㗎啦。咁出面呢有幾款凍飲嘅，包括呢有一個雜果賓治啦，有一個呢係土茶啦，另外有一個就係即係冇糖嘅冰紅茶咁樣。除此之外咧，仲有4款啤酒都係包埋飲。咁呢個咧之前應該係冇包嘅，係最近即係新加嘅一個項目嚟。嗱，我咧就出晒名咧，中意食菜噶嘛，好多觀眾咧都好期待我咧可以幫啲菜咧賣下廣告噶。今次咧算係眾望所歸，有廠商咧就話要 sponsor 我飲五青汁啊！呢款五青習慣嘅五青汁係台灣製造，用苦瓜、西芹、青椒、青瓜同埋青蘋果濃縮製成。一杯就有齊5種青色蔬果，
每日飲一杯，有助排清宿便同埋毒素，去除內臟脂肪，搣甩假肚腩，仲可以抗三高添，非常之啱一啲咧生活習慣冇我咁健康嘅朋友，即係嗰啲咧成日出街食自助餐又唔肯食菜嘅人啊！除咗就咁用開水沖，仲可以用嚟溝牛奶、豆漿或者係咖啡一齊飲㗎。咁方便，大家就冇藉口唔去實行每日5清嘅好習慣啦。如果有時去旅行唔方便沖嚟飲呢，仲可以帶住5清習慣嘅5清丸，細細粒好易吞。建議朝頭早或者係瞓覺前空肚服用，第二日去廁所就更加暢順啦。而家5清汁同5清丸咧喺指定零售店咧做緊2盒412蚊嘅優惠，平均一盒咧係206蚊。詳情記得睇下面 info box 啦。跟住就睇熱分，選擇多過冷盤好多，但有一個問題就係補充嘅速度好慢，而且一啲比較貴嘅食材或者一啲比較受歡迎嘅款式都係限量供應，用餐時間去到一半就唔會再出㗎啦。另一方面，部分菜式就有啲濫竽充數嘅感覺，食客都唔係傻嘅，所以有啲嘢呢就冇乜人幫襯。咁嘅情況下，到咗後半場，冇保溫嘅熱分就凍晒，有保溫嘅熱分就變咗兩餸飯咁。另外提一提，呢度無論係冷盤、熱分同埋甜品，啲名牌都唔係好齊，有啲嘢一兜咁擺喺度，食客都分唔到係乜東東。我哋快速咧進入呢一個咧中式熱海鮮嘅環節啦。咁佢啲熱海鮮咧就有2至3款到咧，就唔係自己夾㗎，係有 staff 咧，你排到埋去咧，佢就幫你夾咁樣樣嘅。咁嗰2-3款嘢咧就唔係話你一路排一路 keep 住都係嗰2-3款，因為咧佢可能蒸一大碟出嚟啦。咁佢一路派。咁如果你前面咁啱人比較多咧，其實佢會攞晒嘅。攞晒之後咧，佢咁啱廚房可能就會出另外一樣嘢。嗱，聖子個 size 我覺得幾好嘅，即係如果以自助餐嚟計咧，佢呢個聖子 size 好正常。咁呢個係一個唔係新鮮嘅聖子。貴妃蚌咧，除咗蒜蓉之外咧，就落咗少少辣椒啊，同埋佢呢度啲蒸嘢咧係真係重蒜，落非常之多，好誇張。貴妃蚌個狀態好過個聖子好多，咁啱啱食呢一個扇貝呢，個質地呢就介乎於佢嗰個貴妃蚌同聖子之間，就係嗰個蘸油蘸得唔夠香，係呢一樣嘢啫。其他調味都做得幾好嘅。嘭嘭聲食埋呢一個西式啲或者日式啲嘅扇貝啦。啱啱食嗰個扇貝估啱咗啦，就係啲美乃滋啊咁嘅樣，可能撈咗少少芥辣落去調味，少少可能。湯嘅話咧就唔係擺喺出面飲筆啦。咁我入咗冇耐之後咧，就會有 staff 埋台話俾你知今日個中湯同埋西湯係咩嘢，咁然後就問你要邊一款。中湯咧今日係一個蟲草花雞腳、圓肉、瘦肉咁樣樣嘅一個湯，就係頭先我講出嚟嗰幾樣嘢，冇一啲多餘過分嘅鮮味。即係中湯嗰個味咧幾自然幾正常，西湯係一個龍蝦湯嚟嘅。咁咧料下就見到有一粒青口同埋1隻蝦，咁阿 K 仲食到有帶子添。質地上面咧稍為結咗少少，我覺得即係面撈重手咗呢一個湯。啱啱咧我又自己出咗去嗰個排隊位嗰度，咁而家就唔使排隊啦。咁咧佢嗰啲中式嘅熱海鮮咧，就有少少唔知係咪即係唔係全晚供應嘅啦？而家咧係8點鐘，咁啊6點半開始啊嘛。咁而家咧已經係停晒，好似冇出啲新嘢，所以都冇人排隊。咁咧而家嗰度咧就擺咗一啲即係佢之前出完未派晒嘅嘢。咁咧我而家就試一試個鮑魚先。咁但係咧佢而家擺喺度咧，佢嗰個位咧唔係幾有嘢好恰當地幫佢keep warm 嘅。所以而家呢個鮑魚咧，我而家都未食，我摸啫，就已經發覺佢係凍咗㗎啦，真係凍咗，有啲可惜。咁同埋咧，而家食落去咧就少少韌，即係有少少過熟。
個豉油黃中蝦我覺得算係咁啦。咁啊都擺咗喺度一陣間，都係 keep warm，所以佢嗰個蝦肉咧就唔會係最即係緊熟嗰隻啦。咁但係 OK 啦，即係佢而家都未至於話太老。咁同埋佢嗰個蝦殼咧都係好透嘅，即係豉油係入味嘅。啱啱咧出咗去佢中式嘅燒味檔嗰度，咁佢除咗燒味咧，其實仲有啲點心擺喺側跟嘅。咁啊攞咗幾樣嘢，咁啊先同大家講下咧，佢有個炸子雞。咁咧佢而家個炸子雞咧都俾人攞到七七八八咁樣啦，剩翻幾嚿。佢個骨咧係見紅嘅，有冇見到啊？完全係紅卜卜嘅。咁但係啲肉咧都已經係轉晒色㗎，即係其實咧食炸子雞咧唔一定係話個雞骨紅咧就啲肉會太生，唔一定係咁樣嘅。咁咧仲最正係咩啊？夾到一嚿咧，竟然冇人要，寶物沉歸底，就係炸子雞嘅雞翼尖。呢個咧就係我食炸子雞咧最中意食嘅位嚟嘅。好啦，跟住睇埋其他嘢啦嚇。咁啊有燒腩仔喎，個腩仔唔錯喎，肥瘦好均稱，嗰個皮好脆。跟住咧叉燒睇外觀幾靚喎，又係半肥瘦嘅喎。燒味師傅要加人工。跟住有一個叉燒酥喎，估佢唔到喎，個酥皮做得幾好喎，裡面嗰個叉燒餡可以多翻少少，嗰個酥皮唔需要咁厚，咁但係自助餐我覺得呢個話好收貨啦。嗱，而家咧係8:20，咁其實咧呢度食3個鐘頭㗎嘛，至少即係6點半食到9點半㗎嘛。咁但係其實頭先好明顯見到咧，8點鐘打後開始咧，就好多 counter 咧就已經係好似收檔咁樣樣。例如北京填鴨嗰個檔口，咁而家啱啱8:20咧，佢已經係最後一份。咁其實咧佢係唔出㗎啦，佢個檔口已經係冇咗人，即係冇咗師傅企檔㗎啦。而呢一個咧，佢亦都係之前一早包咗喺度，所以咧我而家摸落去咧，成嚿嘢係冰冰凍嘅。咁佢唔出㗎啦，佢停晒㗎啦。同樣情況，海鮮都係咁樣樣，8點打後咧完全唔再出，所以佢一開手曾經有出過嘅，例如有一條蒸魚嗰啲咧，其實我係冇食到嘅，亦都之後冇再見過。佢出一轉就會冇晒。試個凍嘅片皮鴨先，呢個口感同味道非常熟悉，就係早排去食老掌櫃嗰個片皮鴨一模一樣，冰冰凍嘅。好啦，咁啊終於可以食下啲切肉啦。有個燒牛肉啦，咁佢哋呢度嗰個燒牛肉呢，就玩薄切嘅，咁睇樣呢，呢塊肉都燒得好嘅，切落去啊稍為有啲多筋啊。燒牛肉還可以，試埋個羊架，哇羊架好難切喎。呢個位呢，咁啱阿 Kit 話呢，頭先佢出去攞嘅時候呢，已經係最後一嚿，因為佢啲嘢又係已經唔係好出㗎啦，咁呢嚿嘢又係擺咗耐，同埋咁啱係邊邊位，你睇下大家睇色就知道佢全熟㗎啦。呢一嚿係啱啱好邊個位嚟嘅，唔係幾好食，切落去已經好實好硬淨，即係唔係我呢把刀切唔到啊，出面師傅都切唔到。嚿羊有啲酥，我唔係好中意，同埋呢個位實在係太邊太熟，好實好實。本來諗住唔食刺身嘅，咁但係咧行咗幾圈咧，就發覺唔係太多嘢攞得落手。8點打後咧開始就好多嘢都唔出，咁於是乎咧就唔係好多新鮮啲嘅熱葷可以攞到嚟食。咁咧我而家就最後都係屈服咧就食刺身，但係咧唔攞由自可，攞咗咧就有啲驚喜，因為咧有冇見到佢呢度啲帆立貝或者有啲人叫帶子啦嚇？原粒嘅喎，完全唔開半咁樣樣俾嘅喎，幾乎未試過喺任何一間酒店嘅自助餐食帆立貝係俾原粒咁樣上，呢個唔容易啊！啱啱出去咧睇咗佢個甜品區啦，可以話係我見過嘅自助餐裏面咧一個比較細嘅甜品區啊，同埋咧佢啲款式咧都係比較簡單嘅，譬如咧佢會有啲馬拉糕啊、豆腐花啊、涼粉啊、芒果布甸啊、蛋散啊、雞蛋仔啊咁樣樣嘅。
平時喺酒店會見到一啲咧比較精美嘅甜品咧，呢一度係比較少嘅。我見佢呢度咧都話佢自己個雞蛋仔係值得試嘅，所以我都攞咗佢個雞蛋仔。呢樣嘢咧已經好耐冇食過啦，我試下先。佢個雞蛋仔咧真係算係咁，始終呢度係自助餐啦，擺咗一段時間咧，佢都冇淋到好似毛巾咁嘅，都係好正常，咬落去咧就係脆嘅。仲攞咗佢呢個馬卡龍啊，就咁睇外表咧，覺得佢做得咧唔係好精緻嗰種嚟嘅，即係無論佢擠出嚟嗰個裙邊嘅形狀啦，同埋裡面個餡咧都係比較 casual。外面係脆啦，裡面做到軟糯嘅。咁佢個餡咧就係做咗一個咖啡，再加咗啲酒嘅味道。咁我覺得佢都 OK 嘅。我哋試下佢個芒果布甸。佢個芒果布甸咧個質地好正常，咁但係呢個比例上咧係奶偏好多嘅。裡面啲芒果肉咧數量唔係好多啊，所以咧食落去嘅時候咧唔係幾食到芒果肉啊。我攞咗佢呢一個咧雜錦 mini 蛋糕，佢直頭咧係冇為每一個蛋糕咧去寫個名喺度嘅。面嗰陣朱古力醬咧打得好順滑嘅，同埋唔會太過厚，咁佢裡面嘅朱古力味咧都好夠濃郁。其實呢一度嗰個自助晚餐呢，佢原本個名呢就叫做週末自助晚餐，咁就淨係逢禮拜5、6日供應嘅。咁啱啱就係我哋最近訂位嘅時候呢，佢先至新增咗就係禮拜4都可以訂位。咁今日就係禮拜4嚟嘅。咁其實呢間餐廳呢，由開張到而家半年左右呢，一向生意都幾好嘅，以我所知。咁所以就加開埋禮拜4食自助餐呢，其實就唔係話食個食物嘅質素，最緊要呢就係睇佢個管理如何。因為好多網上面嘅留言都會講啦，就話嚟呢度食自助餐呢，最大鑊呢就係有一種浪費時間嘅感覺。就係 keep 住要喺出面排隊，咁你排得3、4轉咧，你已經冇咗成個鐘頭啦。咁你食得幾多嘢呢？8點鐘到呢，你就發覺師傅落場收工，然後啲檔口呢就開始唔係幾 refill，即係例如好似出面嗰啲燒烤咁樣樣，佢爐都熄埋啲嘢，一早燒定擺喺度吹風，出面吹西九嗰啲海風，吹咗幾個字凍晒。咁你攞嚟食都無謂啦，嗰啲串燒咁樣樣。9點鐘就係全場開始停止食物供應，開始收爐執嘢，即係佢哋呢度嗰個用餐時間咧，係比起坊間大部分嘅酒店自助餐咧係稍為短啲啲嘅，平過佢又一路持續會 refill 食物嘅酒店，亦都大有人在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趁仲有10分鐘，快啲食埋個雪糕，咁啊唔好阻住佢哋收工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如果中意睇呢一類真實嘅自費食評，就記得訂閱同埋讚好我哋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